我今日帶大家去仙女山國家森林公園，佢係位於重慶市武隆區嘅，佔地面積100平方公里，海拔1650至到2033米。佢有南國木園、東方瑞士同埋落喺凡間嘅伊甸園嘅美譽㗎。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嘢玩嘅，有高爾夫球啦、騎馬、滑雪、滑草、賽車、射箭，而我哋咧就冇玩以上嘅活動，我哋只係留喺大草原裏邊啫。呢度不論夏天或者冬天咧都好靚㗎，值得上嚟影下相㗎。